貼身嘅，幾好啊！喂，呢啲貼身 cameraman 啊！因為樣樣都係從神嗰度而賜俾我哋嘅，冇喺神，我哋乜嘢都得唔到。所以而家我哋讓我哋低頭嚟向神作感謝。我哋慈愛嘅阿爸天父，你係創造天地萬物嘅真神，你係一個慈愛、充滿了慈愛嘅神。你係深深嘅愛着我哋，將一切美好嘅事賜俾我哋。好似今日你賜俾我哋一個大家庭，雖然我哋係唔同性，亦都唔係同一個家庭在呢個世上，但係我哋知道呢啲一切嘅福氣，亦都係從神天父嗰度而嚟。我哋好感謝讚美你。今日我哋首先要多謝我哋嘅天父嘅就係今日我哋要慶祝父親節，首先要感謝神。
朋友冇嘅。男朋友。嚇，未婚夫喎。嚟啦。咩唔要啊？喂，要啊，喂。啊！哇！喂，女朋友俾翻男朋友。係咪啊？我要壯膽添。嗱，我有拍攝練習啊，rehearsal。哦，手震咗。